我諗咗好多年啦，快啲啊！我想你死啊！我其實都唔想咁樣死嘅，可唔可以有你陪我啊？好，歡迎晒大家嚟到詭異怪談呢一度啊！咁我身邊咧今日有兩位嘅靚女，咁嚟自道家嘅靚女師傅，不如呢個時間叫佢哋自己介紹下自己先啦。邊位先啊？師姐先，師姐先，師姐你好。咁其實我哋唔係咩師傅嘅，我哋都係跟師傅學嘢，可以講係師傅嘅徒弟啦。咁咧，我係 Shelly。我都係師傅嘅徒弟，我係劉秀平。咁有啲人覺得我好熟悉啦，咁其實以前我都係做演藝圈嘅。係啦，可能有啲朋友喺電視上面都曾經見過你啦。都幾耐以前啦。都認得嘅，輾轉之間就已經成為咗道家嘅師傅啦。係啦，不過其實提起道家咧，可能好多人咧睇開我哋詭異怪談都知道啦，即係道家裏邊咧好多唔同嘅拜唔同嘅神仙啊咁樣嗰啲啦。今日咧我哋個主題咧就集中講狐仙嘅。嗱，提起狐仙咧，好多人都會諗狐仙、狐狸精、狐妖、妖狐，究竟呢啲係咪同一樣嘢嚟嘅咧？定係哇有啲聽聞即係狐狸精咁邪惡嘅？咁我想兩位師傅解釋下。嗱，咁我就講少少啦，因為其實咧喺所有嘅嘢裏邊，其實都會睇佢嘅修為裏邊咧。如果你修練嘅話，其實都可以成正道，係我哋道家裏邊其中一個原因。咁喺道家裏邊，其實都好多神佛嘅。係咪某一樣嘢一定好？其實都睇每個人嘅緣分。咁有啲人咧會遇到一啲嘢唔開心、唔好，或者係對方靚過自己，搶咗自己嘅先生，佢就會將佢褒貶為狐狸精。咁喺個坊間裏邊咧，其實喺我哋道家裏邊都有正同邪之分嘅。咁我哋都唔可以話咧每一樣嘢佢嘅化身一定係好或者唔好。咁係我哋做嘅時候咧，我哋每一個供奉嘅神像裏邊咧，我哋都會定位嘅。咁喺決定敬拜佢嘅時候咧，我都希望如果你去要對自己有啲規限，提升自己嘅，咁其實係辛苦嘅。咁呢個就正道要行嘅嘢。咁當然咧，偏陰嘅咧都係一啲比較快嘅結果，但係喺人嚟講咧，基本上就會傷害你嘅元氣比較多，亦都唔係你能夠提升到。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去偏陰嘅嘢咧，個收效係比較快，亦都比較吸引嘅。咁所以咧，我哋唔可以話我哋係一定係好或者唔好。咁我哋希望咧，呢個由善信自己去判斷啦。即係換句話說，狐仙同埋狐狸精其實都可以話係同一樣嘢，但係睇你個心點樣去求佢。人都有好人壞人啦。點可以講咧？我哋人類一定係好人咧？其實咧，始終都係每個人個過程裏邊去對自己嘅要求。如果你真係咧覺得我有一個慈悲心對人好嘅，或者係願意去幫人多啲嘅，咁呢啲咧就係對自己一啲修為上嘅要求咯。咁有啲修道成正道咧，咁佢就可以成為仙啦。但係我想問咧，其實狐仙咧，即係個由來係點嘅咧？因為點解無端端會有個狐狸出現咧？咁樣我哋首先講講歷史，就等阿師妹去介紹下先啦。咁其實狐仙咧起源於中國嘅，咁其實喺台灣同埋日本咧都好多人都供奉嘅，咁好多信奉者嘅。咁其實佢源自於中國嘅北方，咁喺龍虎山有個狐仙堂啦。咁其實個來源都有少少一個古仔講俾大家聽，可以簡單啲。咁我簡短啲講，如果太長嘅時驚大家可能吸收唔到。咁其實係源自於以前有一個淨虛大師喺龍虎山入邊咧，咁佢一日修行嘅時候，突然間咧聽到突然間個雷聲喺度響喎，咁突然間個天色係好靚嘅時候咧，就風雲驟變啦。咁其實佢自己喺度修道嘅時候都覺得有少少不妙啦。咁突然間咧，佢就見到有個着黃色衫嘅素服嘅女仔咧，走過嚟，喊住咁咧係跪求佢咧，就求佢幫佢做一啲事。咁當時佢都知道佢應該係一個狐狸嚟嘅，咁應該唔係人嚟嘅。咁但係後尾因為點解狐狸會嗰個靈狐會走嚟求佢咧？咁因為佢已經幻化成人，因為當時一個靈狐佢係佢係修行緊嘅，咁就嚟成仙。咁但係因為咧佢要有一個劫啦，就係一個叫天劫。咁如果冇外來嘅人嚟幫助佢咧，咁佢可能會過唔到呢一關，佢唔可以得道成仙咯。咁初頭去淨虛大師咧，亦都諗住
都諗住唔會幫佢，因為始終知道佢係野獸啦，咁可能即係佢會害到人啊！如果幫佢成咗神仙之後，咁但係因為呢個靈狐咧咁同佢哋講咧，就因為佢自己有個新人啦，有咗 BB， 咁變咗咁淨虛大師聽到之後就會覺得決心去幫佢啦。咁後來幫佢過咗一關之後咧，咁但係會同佢約法三章啦。首先要守3大規條，因為驚佢即係會害人啦。咁而呢個靈狐咧，亦都係覺得有人幫佢啦，咁就好快咁應承咗。咁後來咧就佢真係去咗修煉咯，喺龍虎山入邊。咁至於佢嘅來源就係由翻阿 Shirley 大師講翻俾佢聽啦。即係好啦，即係一個古仔，我簡短講俾大家聽。即係大師動咗惻隱之心之後就救咗佢啦，跟住救咗佢之後佢就繼續修煉啦。係最後就成咗仙。但係我留咗少少，因為佢後來生咗個 BB 啊，嗰個 BB 就係小白狐，咁嗰就成為咗狐仙啦。哦，嗰個小白狐仙就係狐仙。哦。其實好得意嘅喺我哋個經歷裏邊咧，因為我師傅就比較多方面都中意嘅。譬如講有時大家都聽過佢講一啲泰國嘅佛牌啦，蝴蝶牌啦。其實咧喺香港嚟講咧，我哋好多時人嘅關係係好緊要。咁喺個過程裏邊咧，有一個緣分咧，我師傅就聽到狐仙呢樣嘢。咁我哋都好知道咧，就係狐仙咧喺台灣擺得好 hit 嘅，尤其是演藝界啊等等啦，都好中意。咁因為點解咧？狐仙有2個主要最中意嘅嘢，第一就係人嘅關係，第二就係靚。咁所以咧，好多人咧喺台灣嘅宣傳裏邊咧，都覺得如果演藝事業啊或者要表演㗎。咁呢啲人咧，基本上去拜狐仙係好啱嘅。咁喺香港嚟講咧，其實就越嚟越多人咧會重視咗自己咯。尤其是人嘅關係相處係越嚟越多問題。咁我哋都係一個緣分咧，阿師傅就覺得其實喺個寓裏邊咧，我哋覺得狐仙其實幾得意。咁我哋係開始咁阿師傅咧就做咗一個狐仙像出嚟。咁當時咧就帶咗上龍虎山開光。其實台灣嗰個咧都係帶上龍虎山開光之後，將佢請到去台灣嘅。咁你台灣做得好好嘅時候咧，我哋亦都有2次機會過去狐仙堂嗰度拜訪。咁其實喺第2次嘅時候就好奇怪，第一次我完全冇拜過大仙嘅。我喺師傅嗰度咧，即係上堂啊等等之後咧，其實我都唔知有尊像喺度。咁嗰陣時候我都冇裝香拜嘅。咁第一次佢就叫我過去。咁去到嗰個狐仙堂裏邊咧，其實同我哋嘅完全唔同嘅，好似一間廟咁嘅地方。但係咧，台灣嘅拜法咧，佢有一種方法。咁我呢度都唔講咁多啦，因為好多人都好熟悉噶啦。咁咧跟住到第2次，其實我哋開始咧就已經我有拜大仙，同埋有好多經歷好奇怪。咁好似有一個責任我要去了解多啲。咁我哋第2次過去台灣嘅時候咧，我就問咗2個聖杯。咁其實佢攞符嘅時候要問聖杯嘅。咁咧，我第一個問聖杯咧，就問我哋香港想請開狐仙堂，唔知好唔好咧？我一掟第一個就係聖杯。當時我一睇，咦，好喎。咁第2個咧，我就係問佢，我可唔可以請一道符？因為佢哋嗰邊請符要掟聖杯嘅。我掟咗3個都冇一個聖杯。咁我就同個工作人員講啦，我話我掟唔到聖杯喎。嗰個工作人員望住我嚇，但係佢話你可以再問，但係我覺得已經做咗呢個遊戲方式，唔可以人哋唔俾你又要夾硬攞咯。咁我當時就走咗啦。咁我落到下低就即刻打俾師傅。咁師傅話：咁你翻嚟有嘢做。咁我哋開始咧就係自己嗰邊咧就比較多拜大仙啦。咁其實咧嗰陣時候我哋已經有個師傅嘅徒弟咧係寫關於狐仙堂嘅嘢嘅，即係拜大仙嘅嘢。跟住咧，亦都阿林小姐咧，可能大家都識噶啦。咁咧，佢就寫咗本書嘅。咁嗰陣時候，我哋都喺嗰度咧就講咗點樣拜大仙啊等等嘅經歷嚇。咁咧喺嗰個出咗啲書之後咧，發覺迴響好大咯，好多都覺得上到嚟我師傅度就拜大仙咯。咁其實師傅辦公室嚟噶嘛，其實唔係個廟嚟，即係唔係本身係阿林師傅係本身係請翻嚟，都係去研究啊，咁啊探討佢多啲嘅。咁後來咧越嚟越多人咧就知道咁嚟拜，咁變咗就好似開放咗咁樣咯，係越嚟越多人嚟到分享佢嘅心得咯。嗱頭先你哋都講過啦，即係拜狐仙咧，可能好多人都係因為演藝界嗰啲人多啦，因為譬如求人緣啊、靚啊。但係其實咧，我即係嗱好多時我諗聽嘅聽眾朋友咧都聽過一啲坊間嘅故事咧，就係話
其實狐仙又或者狐狸精咧，都有佢即係兇猛啊，同埋殘暴嘅一面嘅。因為曾經都有啲故事咧，好耐以前㗎啦，喺譬如銅鑼灣一間酒樓度啦，有一家人喺度擺滿月酒，跟住嗰晚咧就嗰兩公婆咧就發夢啦，咁就狐狸就同佢即係好兇神惡煞咁同佢講話：你喺我個地方擺酒，但係冇敬過我一杯喎。咁我要即係咬死你個 BB， 跟住佢即係扎醒咗去睇翻個 BB， 真係已經係一命嗚呼咁樣啦。咁結果佢去翻嗰間酒樓度睇，原來係即係嗰個牆上面就有個狐狸嘅樣，跟住結果就成埲牆即係為免搞大件事就拆咗佢啦。咁但係點解？我想問兩位師傅，其實點解狐仙會做一啲咁嘅嘢嘅咧？嗱，其實好多嘢咧，我哋都唔可以解釋到嘅。嗯，因為咧，一般咧，即係每個人咧，可能喺諗一樣嘢嘅時候，即係譬如講有啲人咧對一樣嘢好中意嘅，咁佢發夢嘅時候，即係好似我哋嚟拜大仙嘅人，好多人咧好中意狐狸嘅，好中意狗嘅。咁佢喺夢裏邊見到一啲白色嘅狐狸咧，佢會好開心咁過嚟同我講：我琴日發夢啊，我真係見到狐仙啊咁樣。但係咧，有啲人咧就好得意嘅。佢雖然過嚟拜大仙，但係佢從來冇諗過去對動物啊，或者係對一啲嘢嘅時候咧，佢用一種咧感覺就係覺得點解會發夢見到呢啲嘢咧？佢個驚嚇嘅方法。咁嗰陣時候我都同佢講，其實每一個夢咧，其實有少少嘢嘅。咁我哋唔會話俾你聽咧，佢一定係好定唔好。但係喺你個過程報咗個夢之後咧，你最好咧喺處理事嘅時候咧，審慎啲去睇下。其實結果翻嚟咧，有好多都係覺得係一啲提示咯。唔代表一定係咁兇惡，只不過咧，可能人咧好多時你知啦，而家香港地好多人嘅工作壓力好大，喺佢好攰嘅時候咧，佢都會覺得喺瞓嘅時候，我好似覺得有嘢擲住我啊！喺佢諗嘅時候咧，就會諗到相近有啲事情嘅發生，就會將佢嘅影像擺咗我哋叫觀想，或者佢嘅諗法覺得係某一樣嘢。咁所以我哋唔可以好武斷咁樣話咧，究竟嗰樣嘢係咪好定唔好？但係每個人嚟敬拜嘅時候，我都希望佢帶住我哋俾佢嘅一啲嘢，等佢翻去試。咁好似人哋講啦，究竟同佢有冇緣分呢？咁我覺得你上得嚟就已經係一個緣分啦。至於你用唔用同埋肯唔肯去改變一啲嘢嘅時候，就係你嘅決定咯。其實有好多人咧上嚟咧就拜大仙，當然係求好多唔同嘅事啦。咁但係我想問，即係當然有啲人個心係帶住一個好嘅，想求一啲好嘅嘢，但係有啲人係帶住一個邪惡嘅心嚟求嘅。咁但係我想問邊一啲即係狐仙啊、大仙啊，究竟會唔會幫晒所有人嘅咧？其實咧，你講邪惡嘅心咧，咁我哋即係一般都唔會，因為我發覺嚟親我哋嗰度都係帶住啲問題嘅。其實有啲人嚟到嘅時候講一啲事咧，我哋都覺得有咁嘅事咩？譬如講姊妹嘅問題啊，等等都有。比較多數啲人都係嚟求姻緣啦，同埋即係其實拜咗狐仙，我會覺得係人際關係會好咗啦。咁首先自己都要去檢討下自己嗰個品性係點樣。譬如我本身即係我會覺得係個人即係個節奏，譬如我自己就會節奏慢翻少少，因為我比較急促啲嘅，我講嘢都好快嘅。咁但係而家咧我就會比較講嘢會諗過先至去講咯，即係唔會話巴拉巴拉咁講晒。咁而家做嘢就處理就會比較鎮定啲，或者處事方面都要睇自己咯。咁當然如果你個心係歪嘅，你我相信好多嘢都未必或者求你即刻會求到咯。同埋你想求一樣嘢，你都想大仙嚟幫你嘅時候，咁我覺得亦都係有一段時間咯，唔會話我今日拜咗，我聽日就靈驗啦。即係我就會覺得唔會係咁咯。咁喺你嗰個個案咧，其實拜咗狐仙之後，佢點樣提示你，令到你譬如講嘢慢啲啊？即咁樣咧？我就覺得好自然會做到咯，即係我即係可能我自己本身就我覺得上嚟拜咧一定要神心啲啦、虔誠啲啦，同埋個人係正面少少咯。咁當然我覺得個天好有利嘅，唔會話你一個心懷不軌佢會幫你咯。即係我覺得神或者係所有嘅大仙或者各方面嘅宗教都唔會話我會幫一個去壞人去做嘢咯。咁同埋都會導人向善嘅。咁通常拜咗咧，你會自然個人會心境係平和咗，同埋個樣會靚啲。咁當然可能你上得嚟拜嘅，通常都會有啲嘢需要大仙幫你解決啊，或者咁你先至會上嚟拜。好似你好開心啊，樣順利，我諗你相信都未必話上嚟求大仙去保佑你或者幫你解決啲事咯。咁當然你上咗嚟之後，你個信念咪強咗，咁同埋你個人係平和咗，亦都阿師姐啊。
啊，我哋各方面好多師傅喺度咧，咁啊幫下手咁同佢哋開解下佢，亦都係一個輔導咯。咁令到佢做事處事方面咧都會係好啲咯，即係分析力都會好翻啲。咁變咗你人際關係會慢慢改善咯。即係我會覺得係我自己有吸收過咯。咁多個線上嚟拜咧，可唔可以講一個個案俾我哋聽咧？即係佢之後結果係點樣？嗱，咁我哋講翻咧，其實有一個人又係好心急嘅。係。佢咧就自己本身係屬於有少少泰國血統嘅女性。咁咧，我哋以前都有象神同拿富喺隔離嘅。咁佢一嚟到咧，咁我哋佢一嚟到就成日要話驅小人，佢話好多小人。咁同埋佢嘅定位咧，佢一嚟到嘅時候好早就話俾我聽，佢個定位就係希望喺澳門揾到份工，因為佢喺香港賣啲牌子嘅嘢。係。佢希望喺澳門揾到份工。咁咧當時咧嚟到嘅時候咧，我哋同佢講好多嘢，佢都話：我睇過好多師傅㗎啦。問過好多人㗎啦，佢都講咁樣，即係講咗好多嘢。其實咧，我可以話俾你聽，我講任何嘢佢都聽唔入耳。咁咧好得意，佢好衝動，好急。咁咧就好多時我同佢講，我話你要放慢少少啦咁樣。咁佢嗰陣時候咧就行路啊，或者係甚至咧做任何嘢咧，你叫佢減慢節拍咧，佢係聽唔入耳嘅。咁但係咧好得意，佢減唔慢嘅時候咧，佢就整親跌親，跟住咧佢就會記得我講嗰句啦。係啊，所以你叫我唔好咁急。即係你個拜咗之後嘅，就會咁樣咯。咁咧佢其實都成日過嚟問籤，譬如講問咗個籤文話俾佢聽秋天，咁嗰陣時候應該係未到秋天嘅。即係秋天佢會揾到份工。係啦，秋天會遇到呢樣嘢。咁佢喺夏天嘅時候，總之咧佢次次嚟都想話，可唔可以做一個星期？可唔可以做一個月？即係可唔可以做一個季嘅？即係佢嘅要求係咁嘅。咁嗰陣時候咧，我哋成日都同佢講，有啲時候未到，我哋道家都係講天時地利人和㗎。時候未到嘅時候，你越心急，其實你會做錯更多嘅嘢。咁但係咧喺個個案裏邊咧，佢個禮拜都好多時一得閒佢就上嚟㗎。咁每一次嚟到佢都會講佢嘅經歷。今個禮拜我又整親乜嘢啦，乜乜乜啦。跟住又出現咗啲咩事啦？咁我哋都會話俾你，係咪咧？叫你唔好咁心急啦，可唔可以放慢少少咧？或者停一停諗一諗先咧？嗱，呢個步驟其實你覺得好簡單，但係你個衝突咧可能就避免咗。點解唔放開少少？好多人會用對方估計對方係對自己傷害咁樣去做，但係結果嚟講唔係啊，人哋都冇咁諗過。就係你個諗法，即係好似我哋講夢境裏邊，你諗佢唔好，咁咪變成唔好咯。但係咧，我哋希望佢就放翻低咯，停一停睇下，根本你唔需要答呢樣嘢，過一陣件事就擺俾你睇，唔係好似你所諗咁。咁當然啦，佢後尾真係願望達成，佢好開心。佢真係喺澳門揾到份工，高薪厚職。係因為佢拜咗狐仙之後，狐仙幫到佢揾到份工。我哋又唔可以咁樣講，佢都有努力嘅。咁神奇啊！但係咧，佢個願望係成真嘅。係。但係結果咧，到做咗一輪之後咧，佢冇做啦。係。咁佢就翻嚟話俾我聽某個原因，咁呢啲我私隱就唔講啦。咁但係結果佢就明白，原來佢唔應該喺澳門做嘢嘅。佢就翻嚟香港再揾過份工，但係當期間佢都停過。嗱，每個人帶住一個願望過嚟嘅。係。咁我拜神我都會叫佢，你帶住啲咩嘢想求大師，你就自己講。佢嗰陣時候咩都求得㗎。其實咧，每個人都有佢嘅要求嘅。你中意做香港小姐都得。即係譬如嗱，有啲人係做香港小姐，有啲人想發達，有啲人想做特首。咁其實我帶住呢啲可能對我哋嚟講好遠嘅夢想嚟求得唔得？其實我生喺香港就係香港小姐㗎啦。係啊，使乜求？其實拜大仙咧，你求嘅要合情合理合法咯，即係冇啲虛無縹緲。我要做仙女咁好難㗎。死咗先。咁都要付出努力嘅，好多時我覺得求嘅嘢就係，即係你求你都要努力咯，你唔係求咗之後裝咗炷香坐喺度等運到咁。我就覺得即係其實係等你個信念提升啫嘛，同埋建立翻自己嘅信心啫嘛。即係你肯出嚟見下人，咁多啲見人，你人際關係自然好啦。同埋你見人梗會扮靚翻自己，咁你唔會烏歪歪咁頭髮蓬鬆咪走去拜大仙噶嘛。即係佢就唔係用一啲譬如超自然嘅力量去幫你，佢係令到你自己個人去 tune 得好啲，去嚟達成自己嘅夢想。其實咧就你要記住每一樣嘢咧喺我哋拜神裏邊個精神力量係好奇怪嘅。咁我哋覺得最奇妙一樣嘢就係你個念話咗俾佢聽嘅時候咧，你會見到相關嘅事會出現，令你明白咧原來呢樣嘢唔係你可以達到。或者有啲人中意咧我中意靚仔英俊即係高大英俊啊嗰啲人嘅，但係可能呢個人出現嘅時候，你就會明白原來咧
呢件衫我着唔到，咁你就會調教你自己嘅要求啦。係。咁呢個係現實咯。其實每個人都會有佢嘅理想㗎。係譬如好似你話啊，我梗係希望做明星，但係可能我師妹就完全覺得，唔係，我中意平淡嘅生活都得㗎。但係你唔明對方嘅，呢個係每個人嘅心裏邊。即係佢會其實令到你個人開竅啦，諗通咗好多嘢。係可以咁講，同埋好得意嘅，佢個玄妙地方就唔係話咧你上嚟講完你嘅嘢，但係你翻去咧，你真係會有人講，即係有人提示你一啲嘢，或者有啲事發生咧，令你明白呢樣嘢係咪你應該攞咧？非常之神奇嘅。咁我想問，其實拜呢個狐仙咧，究竟個程序又係點樣上到去？譬如有啲乜嘢需要要拜？嗱，其實咧好多人都講嘅，喺坊間或者我哋書裏邊咧，個師妹都提過，佢話咧叫啲人帶化妝品、護膚品啦，或者帶麻薯啦、雞蛋啦。咁其實我哋而家咧都有少少改變嘅。係。咁點解要擺雞蛋咧？其實喺我個諗法上，我就覺得拜雞蛋咧翻去食。咁你諗下咯，其實而家喺坊間裏邊，我哋覺得食物豐富咗啊！係。哇，食咁多雞蛋你都有事啦。咁麻薯咧又係糯米做嘅。咁其實咧以前咧你記住咯，以前咧佢哋個生活裏邊咧都唔係咁富庶嘅，有隻雞就有蛋噶啦。咁我係咪攞啲蛋去拜大仙係最容易嘅嘢咧？你用咁嘅方法去諗咯。喺我而家咧，我希望啲善信咧就係記住過嚟敬拜大仙，攞佢嘅氣場，攞佢嘅能量之後，係要翻去關懷佢嘅身邊嘅人咯，將呢種咁嘅能量分享俾其他人。所以咧，我希望你帶嚟拜神嘅咧，除咗一啲化妝品、護膚品，但係我哋香港咧，希望大家都係尊重下神明，帶啲新嘅未用過嘅。敬拜完大仙翻去用咧，希望你更加靚。點解要即係護膚品、化妝品嗰啲係令到你自己你自己用嘅嘢嚟啫嘛，但係你拜完可以用翻咯，千祈唔好孤寒咁用咗半支唇膏又擺喺度，咁一定唔會靚啦。咁其實你供完嘅物品，你用翻自己咧，比較個效應會係好啲咯。你會感覺到同一件嘢，咦？我供完之後好似用咗正啲嘅喎。呢個係會唔會係因為拜希望自己靚啲嗰啲人嘅帶嚟嘅？其實我諗咧，定係所有人咧要講緊？所有人佢中意帶佢嘅用開，因為我哋覺得咧，你攞某一隻產品未必代表你啱用，所以咧我感覺就係你用開邊隻你就攞邊隻嚟啦。咁你買咗或者你屋企未開過，你都可以攞嚟供㗎。供完之後拎翻用啫嘛。好啦，咁佢求完大仙之後，咁大仙幫咗佢啦，佢需唔需要去還神嗰啲啊？嗱，其實感謝嘅方法好多嘅，咁當然咧有啲人都好轟爭嘅。我攞咗個願望，咁我掂咧佢即刻翻嚟Shirley 我要還神啊！咁我哋就話好啊，你還神我就幫你安排。但係咧喺正常嚟講咧，一般咧呢個道家裏邊都講嘅，譬如講人哋幫咗你，你講聲多謝係好簡單嘅動作啫。係咪先？即係佢對住個大仙像咁樣講。其實個心裏邊裝住香，得嘅。你敬拜佢嘅時候，好多謝大仙，我嘅願望已經成真啦，我會努力。一定要對住佢，使唔使喺屋企得唔得？其實咧，你攞住我哋有個符俾你嘅，你多住。當你願望一成真，你都可以攞住個符話俾佢聽，我好感謝你。呢個感謝嘅動作咧係個禮貌嚟嘅啫。咁當然有啲人咧都好中意嘅，譬如好似我哋年尾都會安排啲善信嚟還神嘅。咁其實咧好老實，有啲善信都話俾佢聽，我許咗好多個願望。咁咧你中意年尾一次過嚟還，我哋都覺得歡迎嘅。咁因為太多要求啦，人哋可能某一樣嘢處理咗，咁佢跟住又有第二樣嘢，佢工作係不斷忙，拜咗大仙真係會忙咗嘅。咁呢個我都好希望大家明白。你忙咗係一件好事咯，係啊，因為有得俾你發揮，唔好諗住咧唔忙。其實有啲人咧真係過嚟咧，我哋見過有啲係做咗幾廿年文員咧，忽然間俾人哋turn down咗冇得做，好苦惱咁嚟見工，即係見我哋嘅。咁我哋都見過，但係咧佢終於揾到嘢做嘅時候咧，呢個人冇出現，我知道佢已經 OK 啦。咁做唔做？可能佢已經同條符多謝咗咧。咁當然大仙係求人緣啦，求靚啲啦。咁其實都關乎愛情事嘅。你頭先都講過啦，譬如可能我希望一個高大靚仔嘅，但係分分鐘嗰個人出現咧，你會發現嗰個人就係唔啱你嘅。咁但係如果嗰個人本身都係第三者，佢嚟求，希望我由第三者變做正印嘅，咁得唔得嘅咧？呢樣嘢咧，我哋都記住，我哋每個人嚟拜神嘅時候咧，我哋其實就好少干預到。而家都係一個趨勢咯，好多嘢咧，其實你都唔知人哋結咗婚未，係咪你主動，即係你刻意去做呢個第三者咧？呢個係一個都好重要嘅問題。有啲人咧根本就唔知，將份感情抌咗落去啦，先發覺哎呀，乜我係第三者嚟㗎？咁你嘅願望都係想做正人，即係要 push 人哋走啦。
咁咧其實咧而家嘅離離合合都好密啊，咁我哋嘅感覺，但係咧你記住，你可以推開人哋攞到呢件嘢，但係人哋都可以推開你攞呢件嘢嘅喎。嗯。咁呢個就係你要面對嘅問題咯。咁我想問下狐仙會點樣做咧？嗱，一般咧，我哋拜大仙咧，你會好易知道咧，呢個人真係結過婚或者真係有個老婆喺度嘅。嗯。你由唔知變咗知，但係係嗱，我唔講得，即係我亦都唔明點解有啲人會拜咗之後，哎呀，我估唔到原來我係第三者，咁我決斷權就喺翻你嗰度。嗯。你既然知道你係第三者，咁你會用咩方法去做咧？即係佢就唔會幫你去變成證人，佢就會話俾你聽，你前面好清晰就係可以咁樣。其實咧，自己揀。我同你講就係話，冇乜嘢嘢可以將你變成證人，只係你個心好恨做呢個證人嘅時候，你會做啲手段去令到你變為證人嘅啫，就唔係佢幫你變為證人喎，你搞錯咗喎。你明唔明啊？你想爭呢個位嘅時候，你會做啲嘢出嚟，但係呢個會唔會關大仙事咧？問自己，其實我覺得佢一定。但係做咗出嚟之後，你坐到呢個位，其實你都唔明白，原來做佢老婆唔好做嘅，係咁多啫。即係有得就必有失咁樣。其實咧，每個都係拍拖係最開心嘅時間。出去撩第啲靚女最好。但係你要記住咯，相關攞咗好多經歷翻嚟㗎。咁如果佢求咗得咗一樣嘢，佢使唔使付出翻另外一啲嘢㗎？嗱，你呢啲做法上咧，你就會覺得啊，我求咗佢嘅，但係記住，我哋叫你求嘅嘢，你求咗之後，佢俾咗個機會，你係要自己努力㗎。啱唔啱先？你都要話俾自己聽，我都好努力去做呢樣嘢。即係佢俾咗一樣嘢擺喺你眼前啫。係啦，但係就唔係直情俾咗。我哋唔係好似人哋講話，我變法你可以忽然間有個靚仔企你前面㗎嘛，你都要出去認識佢㗎嘛。咁啊，有機會俾你同呢個靚仔打下招呼。經過咗啦。一掂入去，哇！唔係呢回事，又冇風度啦，又孤寒啦，又冇責任感啦，你可能睇晒佢啲缺點出嚟啦。咁你會唔會願意再攞呢個靚仔做你男朋友咧？呢個決定又係喺你度喎。啱唔啱先？所以有啲人咧同我講話啊，關唔關大仙事？你諗下，其實所有決定喺自己度啫。正反兩邊都出現咗啦，係你點判斷啫？點可以賴大仙咧？係咪先？好多人都覺得夫婦間都有佢嘅問題，但係每個過程裏邊有啲經歷。你諗翻佢對你好嘅一面得唔得咧？一件小事使唔使搞到咁僵，或者係搞到咁差嘅關係咧？咁我哋都勸啲善信自己諗下，係咪離婚係一個最好解決咧？你自己去考慮啦。咁似乎咧，即係感覺上啊，大仙咧同其他所謂嘅神仙咧都有少少不同之處啊。多謝啊！即係其他啲可能你真係求，譬如求財嘅，可能突然間嗰一排就真係無端端多咗好多嘢做噶啦。但係反而大仙佢係俾條路或者幫你，令到你自己個人清醒啲，知道應該點樣去揾你自己條路出嚟。係可以咁講啦，因為所有嘢咧，其實自己嘅決斷係好緊要，人用咩心態去做嘢咯。譬如果你隻腳中意行去正嗰邊同歪嗰邊，就已經係唔同嘅結果啦。嗱，最後我聽聞咧，坊間有一個叫五湖修煉法嘅，可唔可以講解下咧？呢個係？咁其實五湖修煉法咧，佢有5種嘅湖具供奉嘅。咁首先你要符合佢嘅條件啦。咁我希望用盡最快簡單嘅方法話俾大家聽嘅。咁我哋有五湖修煉法咧，包括我哋有白湖啦、青湖、赤湖同埋靈湖。咁仲有一個係銀湖啦，你仲叻。咁其實咧，咁我哋修煉法咁白湖咧，佢係屬於土嘅。咁你首先要符合佢條件啦，就係你唔可以有貪婪之心啦，同埋你同佢嘅五行嘅命格要相同嘅。咁因為佢屬土，佢屬於白星，係求財嘅。咁而青湖咧，佢係屬於木啦，咁係屬於4、6星嘅，係負責會提升你嘅文昌啊、智慧創作方面嘅。咁亦都係要五行嗰度相符啦。咁除咗你要自己有文學修養之外咧，必須咧你係有厚道嘅，同埋有耐性啦，同埋唔可以浮誇。咁而赤湖咧係屬於火啦，係9子星嘅，咁係會幫助你除病啊，喺醫術啊，同埋修行方面啊，喺玄學方面咧就會有發展嘅。咁由於赤湖係佢有獨特嘅靈性修為啦，咁所以咧喺修練赤湖法嘅人咧，我哋多數都係會建議係男性為適合啲啦。咁同埋佢必須有嗰個先決條件咧，就係能夠普渡眾生之心啊。咁同埋係有仁慈嘅。咁命格亦都係一樣，要符合翻係屬火嘅。咁另外靈湖咧係五行係屬於水嘅，係100星。咁係幫助人緣啦、和合啦，同埋藝術嘅工作者係有幫助啦。咁亦都會幫助你係增加你嘅貴人嘅。
咁靈狐喺五湖之中咧係比較溫順啲啦，即係而家我哋供奉嘅女狐仙啊，係咪？咁比較多係我哋會建議女性去供奉會好啲嘅。咁即係如果男性去你哋度就未必幫到佢。都幫到你可以求財咧，求白狐仙咯。咁其實有個男狐仙同女狐仙嘅。我哋都好多男士有高大英俊嘅過嚟拜嘅。咁咧佢哋都好得意。咁感覺上咧，記住咯，我哋道門係打開嘅。如果喺我哋開放嘅時間咧，你願意嘅你可以過嚟。咁通常咧第一次敬拜，我哋會教你點拜。OK。好好啊！咁仲有一個係銀狐啦。咁銀狐嘅五行咧係屬金嘅，咁佢係有助你嘅權力啦、事業啦同埋升職管理嘅。咁銀狐喺五湖之中咧係排首位㗎，都好犀利㗎。咁有緣咁修煉銀狐嘅朋友咧，咁希望佢係具備領導嘅才能啦。即係睇自己適合啲乜嘢，同埋都要夾翻自己個命格啦。咁樣睇下修煉啲咩。OK，咁啊，今日咧我哋就了解咗好多關於狐仙啦。咁但係大家咧就第日聽到狐仙咧就唔好同狐狸精啊、狐妖啊嗰啲撈亂啦，真係唔係壞嘢嚟㗎，其實係幫到你好多嘢㗎。咁今日唔該晒兩位師傅，多謝晒，有機會再同你傾過。好，有機會再請你哋上嚟，唔該晒。多謝。